跟住我哋再講講咧一單新聞。嗱，新聞咧就係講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係有一個咧就係印尼嘅貨船。咁去年8月咧，呢個印尼貨船咧就去衛生署申報咧喺船上邊咧係冇感染個案，即係冇感染咧新冠肺炎嘅個案。咁咧因為咁嘅原因咧，所以佢申請咧就係嚟香港嘅停泊紙，咁停泊許可啦。咁跟住咧，其後揭發咧，原來喺船上邊咧有15人感染嘅。咁所以咧，香港政府就控告一個泰籍嘅船長，咁咧就話佢欺詐罪。咁咧就係琴日咧就喺觀塘法院咧係被裁定啦，就已經咧就判決啦，就裁定罪名不成立嘅。咁裁判官喺裁決嗰時講啦，話辯方咧係不爭議被告提供虛假資料嘅。佢就話咧，其實個船咧係完全唔爭議、唔講啊、唔拗，我係提供虛假資料。其實佢話船長係知道咧個船係染疫嘅，咁就同意咧辯方嘅，但係咧就同意辯方嘅質疑啊。咁就係話咧，即係控方咧係未能夠證明咧係被告有欺詐意圖。嗱，雖然佢咧係隱瞞呢一個咧船員有染疫，咁但係咧佢冇欺詐，因為咧點解咧係令被告同船員接受新冠病毒測試同醫療服務咧係導致咧就衛生署蒙受不利。咁即係話咧就係個船根本冇喺做檢疫嘅時候，冇喺做個測試嘅時候咧係作假。個船長或者船公司咧並冇安排一啲確診嘅人咧喺個測試嘅船咧係造假呃個政府。其實喺測試期間咧，佢哋好坦誠咁話俾你聽，我係有病嘅，你係照測試，你測試出嚟嘅陽性結果咧，幾係俾我停泊或者俾我入嚟香港係你嘅決定，而並唔係咧，絕對不是咧，就係咧係個船長咧去呃個政府。咁被告咧就係咧 Accurate 啦，即係一個被告呢一個咧就係泰籍船長咧，個貨船名稱咧就叫做 Four Monatic 嘅船長嚟嘅。咁嘅泰籍船長咧由資深大律師咧鄧樂勤咧代表。咁裁判官咧杜浩成咧就裁決時候講啊，咁認為咧控方案情咧係出現咗個謬誤嘅。咁就係嗰隻船隻咧喺上海被拒入境，即係話喺上海嘅時候咧已經知道佢嘅船確診㗎啦。咁喺同年8月23日咧，佢就向衛生署咧申請咧自由無疫通行證，咁咧翌日抵港。咁咧就係道官話咧，就係船主咧同埋被告咧係擔心喺香港被拒入境，係才會提供虛假資料申請嘅通行證嘅。咁但係佢哋唔想咧係有人喺上船或者咧係卸貨嘅，即係佢話咧隻船咧係其實嚟咗香港，但係佢仍然同香港都保持距離，佢仍然咧係唔俾人上船卸貨，亦都唔俾香港人上船，目的就係唔想惹到其他香港人。咁咧就寧願咧係有船員咧被發現感染風險，咁咧都唔想接受咧檢測同埋治療，咁咧令船咧喺本港咧係滯留咗21日，咁避免同當局接觸。其實船咧係申請咗呢一個咧就係個自由無疫通行證，不過嚟到香港嘅時候咧佢冇正式入港，佢都冇正式咧係嚟過香港咧，船員就冇登過岸嘅。佢咧結果咧啲船嚟咗香港之後咧，只係想攞一啲咧就係安全補給同埋衞生補給，跟住咧船員咧其實逗留咗船上邊，佢都冇俾個香港人上船卸貨，即係船咧係原船員咧係滯留咗香港21日，佢其實冇嘗試咧去破壞香港，冇嘗試將個疫情帶嚟香港嘅。咁跟住咧但係控方咧就指被告咧係誘使衛生署發出該通行證，咁從而咧豁免咧就係獲得咧就治療，或者從而獲得免費治療。咁咧就道官稱咧個控方咧係未能提供相關證據嘅。咁咧道官又話啦，咁被告被捕之後咧就警戒之後承認咧，認為船員咧只係患上感冒，佢哋咧可以喺船上接受藥物治療。咁道官最終裁定啦，控方未能夠證明咧被告係想從衛生署方面咧係獲得利益，咁以證明咧所有嘅犯罪元素，咁故此咧裁定被告罪名不成立啦。嗱，可能咧大家一定要知道詐騙罪嘅原理。嗱，詐騙罪嘅原理咧就一定要咧係你講大話去欺騙一個對方，而咧就從而希望喺對方身上咧係獲得金錢。嗱，呢個先係重要啊。咁即係話咧個詐騙罪本身咧係一定要有金錢嘅欺詐元素。咁即係話詐騙罪本身係一定要攞到錢嘅。咁即係而家攞到呢個利益。
咁如果你淨係呃一個咧就係通行證，而個通行證咧其實冇顯示咧喺任何利益嘅。咁而衛生署就話通行證目的就要令到船員咧可以嚟到香港獲得免費醫療，咁呢個都係金錢利益。但係其實咧個船員咧原來到咗香港之後咧，佢冇落過船，冇嚟過香港，冇上過岸，佢21日咧都冇卸過貨，佢甚至連貨都冇卸過。咁即係話咧個船長其實係負責任嘅，佢冇喺過程裏邊咧係用駁艇去卸貨，佢都冇俾船員咧同香港人接觸，亦都冇俾船員咧上嚟香港登岸。佢只係希望咧喺香港獲得藥物，係買到藥物，咁從而咧可以俾感冒藥，俾翻呢一啲船食去醫翻好佢哋嘅病。嗱，呢個就係個貨船個狀況。嗱，結果咧個官咧就係因為佢冇金錢嘅一個咧就係嘅利益，冇落得金錢嘅一個咧就係利益，咁所以咧就係個詐騙罪係不成嘅。嗱，如果咧一個控告本身咧，如果連個罪行嘅一啲元素咧都唔滿足，就走去告人，嗱，基本上係誣告嚟。呢個係誣告。我相信咧今次衛生署咧係要賠翻晒所有律師費咧俾對方。但另一方面，呢個反映咧陳帆呢個廢官。第三波海員輸入個案咧係陳帆搞出嚟，係陳帆管理不善搞出嚟。嗱，佢而家咧就揾翻呢啲一單半單嘅官司，係企圖將自己嘅罪行、將自己嘅責任咧係推走。第一官司結果咧，個官話俾大家聽，呢個政府咧係控告呢架船咧係幾咁無聊，係幾咁 ridiculous， 係幾咁荒謬。因為咧佢控告過程裏邊咧，連啲犯罪元素咧都滿足唔晒，即係話咧連咧個船員咧係有犯到呢個罪行咧都滿足唔到。咁跟住咧佢結果咧就係控告人，目的就主要就係陳帆自己。嗱，所以咧大家咧一定要記住，嗱，陳帆喺海員即係第三波疫情上邊，或者咧甚至而家第5波疫情上面國泰上面咧，佢都好大責任嘅。我哋唔可以就咁咧就係忘記呢件事。就算佢無論咧點告國泰嘅員工，或者點告咧呢啲咁嘅海員或者佢公司，都唔可以逃避咧陳帆嘅管理責任嘅。縱使係國泰或者啲船員咧係有佢一定程度上嘅責任，或者一定程度上嘅一個咧就係道德嘅責任，未必係法律責任㗎，可能道德責任。咁但係咧咁嘅唔代表咧陳帆有做好自己工作，亦都唔代表陳帆唔使負責任。所以我哋一定要喺呢方面咧。喺呢個案例上面睇清楚，香港政府做事咧係主要就係將個責任推走，主要就係咧就唔承認責任，而實際上咧唔係做緊應該做嘅嘢。